咦，杰大啊，我发觉我嚟到台湾之后咧，好新鲜嘅感觉，又好唔同喎、啊。响街上面见到嗰啲车，哦，讲车啊，有啲咩唔同先？我平时喺香港搭巴士多噶嘛，咁巴士响台湾嘅巴士好唔同喎、啊，因为连上车我已经要学啦，上车啊，睇架车点样嚟啊，响边度嚟，我已经要学由头学过咯。哦，咁又係喎，講起又幾特別喎。咁啊，不如睇下台灣香港嘅巴士有咩唔同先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咁而家睇到，香港巴士喎，你熟啲喎。香港巴士就村巴咯，呢啲農運巴士咯。咁淨係大嶼山嗰邊有嘅咯，呢個去大嶼山嗰邊咯。其實我都冇搭過農運巴士係點㗎？哇！咁你好耐好耐之前喎，因為佢都好耐好耐，但好貴啦呢種。有見過咯，咁。城巴有搭過啦，嗯，即係都好耐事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咦，嚟到台灣咯喎，呢只台灣啦，咁啊有唔同巴士公司啦，咁啊呢只係長途巴士啦，台灣叫客運啦。咁啊頭先嗰個和欣，而家呢個就統聯。我啱啱嚟到以為全部哇咁多村巴嘅。哦，呢啲去長途車嚟噶。好啦，呢啲係市內巴士啦，都一樣有唔同嘅巴士公司經營嘅。而家睇到啊，豐源客運啊，咩國慶通運啊，哇好多，係啊好多噶，四方巴士喎，電車嚟喎呢只係，哇我以為同頭先嗰個一模一樣嘅添，仲有台中客運啦、啊，其實好多巴士公司嘅台北都非常多嘅，因為呢啲公車咧就係唔係專利噶嘛，所以個個都有唔同嘅巴士公司去經營嘅，哦。一个咁细架都系，仲细架啲都有啊 ，van 仔咁啊，哇，好特别喎，真系。系啊，即系好多巴士公司同埋唔同嘅巴士款式啦。系，我以为睇紧轻铁添，而家有拖卡嘅巴士。系啦、啊，不过呢个都系台中客运嘅。哦，哇，你真系留一眼，霎一眼就已经知道佢系咩巴士喎。咁成日搭啊嘛，吓、啊，台中巴士又唔使俾钱。咁梗係成日搭噶啦，嗯，而家都係頭十公里係免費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不過就只限台中市民啦， okay. 就唔係之前嘅政策咁啊，係人都得啦。嗯，不過咁啊，睇下上落車啊，你話唔同啊嘛，有咩唔同啊？嗱，咁啊，睇下香港點上落車啦。上落車咪排隊咯，我哋知道邊個站企喺邊度，咁我哋就自己排隊去。基本上每個站，你嗰譬如500m 咁樣，一定係會有一條隊俾你自己排噶嘛，有地下有曬線俾你排噶嘛。一埋到站，其實大家都會 form 一條隊，就會排隊上車咯。同埋香港巴士係前門上車，後門落車。哇！基本上台灣我唔識喎。台灣咧就自由奔放嘅，幾邊道門上車，邊道門落車都得嘅。同埋一個站有幾十架巴士。我真的不知道他幾時嚟，唉！咁啊，你睇到啦，咁冇乜人咧，司機就淨係開前面嗰道門啦。咁其實如果人多咧，佢後面嗰道門都會開埋嘅。咁啊，上前門後門都可以上車落車嘅。同埋，我真係唔明喎，嘟卡咧係前又嘟後又嘟定係點樣嘅咧？其實一個城市唔同喎，台中就上車嘟一次，落車嘟一次。因為我試過，我之前第一次是台北搭，我嘟完，我不知點解啲人中意喺中間嘟，同埋前面嘟，即、哦、係好像上去又嘟，落嚟又嘟。其實台北就睇車睇路線噶，據我所知，有啲就是上車嘟，有啲就落車嘟咁咯。咁台中咧就唔好理啦，上落車都嘟一鑊。哦，喂，咁呢個係咩嚟嘅？我見有好多地方。哦，呢啲係遺跡嚟嘅，呢、這個係以前叫 BRT 嘅遺跡嚟嘅，咁啊喺站嗰度嘟嘅。咁而家都係荒廢咗啦，冇咗啦。BRT 好似用咗一兩年啊，就收咗工啦。哇，好多個站佢而家仲，即係佢仲喺度，但係佢已經唔存在。係啊，你見到有增值機啊、入閘機啊嗰啲，咪全部變咗廢物咯，咪嘥曬我哋啲納税人嘅錢咯。哦，因為一個失敗之作啊，所以見到 BRT 啲站其實好靚嘅，車站都仲可以保留，都冇乜所謂。係咯。最嘥就係嗰啲咁嘅機器咯。哇！真係諗唔明位嘅。嗯，因為成日都見到依個台灣大道就係依個站咁，我以為特登起到咁靚㗎。係，就係都係特登起到咁靚嘅，不過係 for BRT 用咯。
即係而家已經冇 BRT 㗎。冇㗎啦，冇好耐㗎，只係出現過唔知一兩年嘅啫。哦，不過都同樣俾我鬧咗一兩年啦。哦，原來咁。因為好麻煩。佢係咪類似你有冇搭過香港嘅輕鐵啊？有搭過一兩次咯。係嗰啲嚟㗎嘛？係咁上下啦。哦。不過就巴士咯。同埋台灣，我覺得好特別喎！你有成條線咧，係、哦、巴士專用嘅喎，即係你24小時淨係巴士可以行咯。正常係咁啊，我見過。因為台中係24小時，台北嘅巴士專線咧都我唔知道有冇24小時啦，唔確定啊，我唔係台北人啦，但係佢都有啲即係成日都係專線嘅。但係香港唔同啦，香港其實係某時段劃分嘅。朝早七點前就有條巴士線，或者呢啲好特別嘅，淨係劃咗係巴士嘅線咯。係咯，嗱呢啲睇到有時段啦，係嘛？係咯，佢有寫明個時段裡面淨係巴士噶咯。嗯，原來大概係咁嘅分別啦。係咯，我哋依集嗱，傑大就話咗俾我聽好多巴士上面嘅唔同咯，即係。其實我嚟到台灣真係乜嘢都唔識，真係連巴士都由頭學過陰功。而家識曬啦，識少少咯。嗯，慢慢適應啦，好快啦。好啦，咁今集講完巴士，下集講第二樣嘢啦，又聽咩唔同嘢啦。好啊。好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們的頻道，記得幫我們按讚、訂閱，還有分享哦。